各位諸位大家好啊！我係炒嘢猛人廢探之名。今日咧嚟到呢個南山村啦嚇，咁聽聞咧呢度啲雞蛋仔啊同埋啲鴿餅啊就好有名嘅嚇，咁人氣都幾旺喎嚇，哇好多人排隊喺度嚇，咁我而家排緊隊啦嚇，買啲食下啦，同埋呢間叫做專心做雞咧呢間嘢咧。話嗰啲炸雞髀好好食遲啲我試下啦隔離咧又係嗰啲大排檔嗰啲豬手面豬肚咁嘅嘢啦呢間南山嘅雞蛋仔咧真係好旺做唔切呢邊咧賣雪糕都好多人嗰間叫做南山白汁冰都好多學生喺度買，啱咧就放學啦好多學生喺度買啦而家仲排緊隊嘅都幾多人唔係好貴，雞蛋仔咧就10蚊一餅，嗰啲格仔餅咧就10蚊而家行去睇下先順便買埋啦係咪超多人呢間嘢真係好多人排緊隊，好啦轉頭先同大家分享一下先轉頭啦。